就千祈唔好收線住啊！係點解咧？咁我哋琴晚咧多事咧，就整咗個朋友嘅大話媽出嚟啦，闖禍啦 ，Judy 出事啦，咁就今晚就真係出大事啦。咁啊頭先我啲朋友咧就話捐贈佢個即係拼圖出嚟啦，咁有人要咗咁嘅了一件事冇事啦，係，但係葵鼠出事啊！而家我哋大堂有76隻葵鼠咧，就係擾攘緊啦喺度，咦話小寶貴啊！葵鼠 No.1 噶嘛，咁啊有好多朋友打翻嚟想唔要佢哋嘅葵鼠，亦都有朋友打嚟想要葵鼠，而好不幸咧，第一個係棄嬰添嘅。而今晚咧，我哋咧竟然喺電話裏面聽到啲朋友把聲咧，係絕對令大家唔係好陌生嘅啫，就係琴晚打嚟累到我哋大鑊媽嘅阿 Matt 佢捐嘅兩個葵鼠。喂，阿 Matt，唔好意思，你大鑊媽啦，真係，你累到我哋。係咪真啊？咁多人捐？你可以打去3365111咧，大哥會詳細咁解釋一次俾你聽下噶啦。你而家唔好意思啊，真係。唔係傻啦，即係香港地咧，原來我哋俾我哋發現一樣嘢，係好多人需要幫忙，係咪？好愛寵物，唔怪得隔離都要做朋友，你直我媽啦。真係好係真係一樣好特別嘅動物啦。但係你琴晚又話佢就嚟死，養你。我話我養極佢都唔死，我同即係我話而家有一個人想認領咧，我同佢講話佢又唔俾人摸得啊，又成啊，佢好有誠意咁話要啊。有啊，而家有個曾憲威想要啊，得唔得？佢係做呢個科學研究所解科學嘅。曾憲威有一個咧就打2次電話嚟，好想要你隻葵鼠啊，得唔得？即係我有一個人佢又想要咯，咁大個人佢即係好有誠意，又即刻同佢哋兩個改名啊，兩隻嘢。哎呀，咁啊出事啦！即係佢跟佢姓啊，又姓咯。哇，係唔係㗎？上契啊，上香啊，咩都齊啊！咁你而家真係唔捐隻葵鼠出嚟咯？我唔知啊，嗰個你話嗰個人咧，佢係咪真係好有誠意先？幾有啊！打2次電話嚟啦，琴晚打嚟我屋企問我添啊，3點幾，喂阿 Jen 啊，我要葵鼠，跟住拜拜咁啊收線。噩夢啊，真㗎。